好，新宿站今日準備出發去熱海伊豆，第一日會留伊豆先，跟住再2日熱海，聽晚去花火大會，Go Go Go！哦，到站，好開心啊，有啲期待啊，終於都嚟到熱海啦。好，我哋而家行下呢條通先，熱海溫泉嘅仲見世通啊，商店街，Go去揾食。由於呢個熱海呢，今日星期六，實在太多人啦。啱啱撞正我哋落車時間係12點鬆啲，就係食飯時間，所有食肆已經俾人排晒隊啦。我哋已經冇得揀，跟住我哋行出啲小巷，有一間其實係吧嚟嘅，即係俾人飲嘢嘅。不過佢晏晝都有啲洋食可以揀下。咁我哋就唔好等啦，呢間係唯一唔使排隊嘅細間，又有位坐，最緊要係唔使排隊。覺得係抱住呢個宗旨。咁我哋嗌個 pizza 啊，嗌啲沙律啊。嗌下啲腸啊、洋食咁啦，飲個啤酒咁啦。有人唔入得啤酒都照飲啊，唔理啊。我有一個嚟巴士站噶啦，咁我哋就會坐6號嘅落呢班，就可以去到我哋今晚會住伊豆呢間酒店噶啦。個站呢就係酒店門口噶啦，非常方便。好，到站，終於嚟到呢個海水浴場站啦。喺度落咗巴士，對面呢度就係酒店啦。好，我哋準備入去，Go Go！好，有靚女帶我哋入房，我哋係7樓最高嘅，係啦，新館嘅。竹湯啊，呢度竹湯好靚喎。好，我哋進房。好，嚟個 room tour 先。今日嚟咗伊豆，呢間酒店咧叫做 New Tomiyoshi。好，我哋嚟錄下先。有企身鏡啦，呢邊咧超寬敞嘅廁所、馬桶，呢度自己有埋洗手盆。超級大個嘅衣架，可以一目了然掛晒出嚟，勁寬敞。有條走廊幾大，揸幾多位？一張長形工作台。我哋係7樓嘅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我想知。燈嚟嘅，開咗佢。犯人欄，請作供。好，閂返嚟先。一個大電視，雪櫃，呢個係隨便飲用嘅。哇，發達啦，可以唔使買嘢。有啲咩呢？有啤爐啦，有蘋果汁啦，跟住下面有個靜岡嘅 Suruga Ele 咩嚟嘅 Ele Kando， 跟住仲有啲汽水同埋果汁住出嚟。Good， 呢邊呢加埋，仲有啲茶杯茶壺，跟住呢度就係水杯、玻璃杯，呢度就係啲 menu 嘢啦，遙控啊、電筒啊等等等等。好，呢度仲有擺 Yukata 嘅浴衣，有2個袋仔俾你，一陣間可以抽住落去浸溫泉。咁啊，呢度有2件外套啦，新嘅襪俾你。Good， 好，跟住我哋嚟睇下個廳啦。我哋先望下呢邊先，呢度呢有個 corner 位，榻榻米嘅，好正啊，坐豆袋。呢邊 pan 過嚟，呢個小廳，跟住2張床，好正，好舒服，好新啊呢間酒店。好，我哋望下個景先。出面好大個露台。哇，私家堂啊，正啊喂！哇，最靚就係個 view 啊，冇得頂啊，真係無敵大海景。我哋呢度係最高層7樓，但係其實都望得好清楚下面。好，我哋睇埋呢間房，私人風呂呢個位，咁呢度就係俾你梳洗啦，有塊大鏡嘅，2個洗手盆，2個座位，非常 good。我睇下浴室有啲咩先，都係啲基本嘢啩，我都唔識佢。牙膏牙刷啊嗰啲啦，2個星盤，咁而家可以攞呢個籃落去浸泰式風呂。咁呢度都係啲毛巾啦、風筒啦，呢邊就可以俾你擺過啲用過嘅毛巾都得。好新啊間酒店，因為呢度係新館，我諗又係疫情嗰啲整啩。咁呢度就係淋浴間啦，方便。捽乾淨之後呢，就碌出去對面，就係呢度啦。私人湯風呂，哇，好大喎！其實呢個湯就咁睇呢，睇相呢以為好細個，非常之大。其實浸3個人裏面都夠，2個人綽綽有餘。最重點係嗱，呢邊呢就有張小梳化啦，俾你睇啦。睇下呢個位，無敵大海景，超靚啊，好正啊！呢個位唔錯唔錯，暫時都好滿意呢間酒店。呢個電視咧就顯示咗啲太設風呂嘅使用狀態啊！你見到魚圈嗰啲咧，即係可以用嘅。我哋而家準備上去浸溫泉。我哋間酒店咧喺新館，係呢邊嘅。
就喺呢度嘅。咁呢邊有3個嘅泰式風呂，係石崗嗰啲嚟嘅，好靚噶。咁我哋想浸咗呢個先，咁我哋上咗去睇咗先啦。哇，超多泰式風呂啊，任你揀啊，唔使錢㗎，無料供應啊，基本上任用嘅，唔使 reserve 嘅。咁你總之去到門口見到燈冇着冇 lock 門就可以隨便使用噶啦。咁呢邊入嚟咧就有2個嘅，一個長賓，一個白賓，啲鞋就可以放喺呢度啦。咁房裏面就有呢拖鞋嘅，你可以着住落嚟嘅。呢邊就有梳洗啦，因為呢度咧呢一個泰式風呂咧有埋室內嘅溫泉，所以就焗啲，間房比較焗啲。裏面有個室內嘅，咁呢度咧就有另外一個嘅泰式風呂，好靚啊呢個，正啊喂！我哋睇埋呢個長賓。叮叮，咁呢度又係梳洗嘅地方啦，洗手盆啦。嗱，呢度就係俾你沖山。嗱，呢啲其實咧泰式風呂咧係可以一家大細嘅，其實可以裝到6個人啊，甚至乎8個人嘅。呢度就另外一個嘅露天，即係個款式有啲接近，有3個俾你揀。咁我覺得真係算多噶啦。呢間酒店有14個泰式風呂啊！如果以泰式風呂有咁多款式揀，真係唔錯，我覺得。入面咧係 lounge 啦，同埋呢個係泰式風呂嘅，冇着燈嗰啲咧，你就可以入去噶啦。好，又嚟第2個泰式風呂，呢個都唔錯。哇，今次真係浸到皮都甩系列啦！呢度仲有一間青雲，我哋可以睇埋。呢間暫時都冇人嘅，室內嘅。呢間都好靚喎，呢間。另外出面仲有一個，呢個幾靚喎。呢度咧仲有個桑拿房嘅。哇，好熱啊，勁熱啊！哇，好熱啊，簡直係一個焗爐一樣。哇，唔得，我就咁企喺門口我都頂唔順，焗完一身肯定好好瞓。浸完溫泉，飲翻杯嘢先。就有啲玄米茶啦，有啲 Milku Coco 牛奶朱古力啊，仲有咖啡，仲有一啲呢個係咩嚟㗎？唔知係乜？仲有碳酸水，呢度加冰，有橙汁，有靜岡茶。今晚嚟呢間餐廳食飯，哇！我哋今晚嘅直食正，有幾正，真係要你哋睇下。我哋包場啊，仲有咁靚嘅景啊，伴住我哋食啊。呢間房呢個 corner 位，全部係我哋嘅，我哋自成一角。首先睇下我哋今晚食咩先。我哋今晚 BBQ， 首先呢都有啲前菜嘅，跟住好正嘅海鮮拼盤，哇！有螺啦。有好大隻嘅阿蛙 B 啦，仲有龍蝦，係金目鯛，正啊！咁咧跟住仲有啲蔬菜類啦，仲有一盤肉，哇！雞牛羊唔係雞牛豬都有齊晒啦，嚟啦噃，見唔見到？哇！仲有一隻好大隻嘅刺身船，哇！呢隻刺身船不得了啊，幾咁新鮮啊，好多款式嘅，淨係食隻船都飽啦，好掂啊，好好味啊！嗰個龍蝦刺身超新鮮，嗰個龍蝦刺身簡直係爽彈滑啊，要用爽彈滑嚟形容，不得了！哇，好多糕啊，見到嘛？呢間酒店唔錯，呢一刻為止都服務啦，而家餐飲啦、間房啦嘅設施咧，各樣都好滿意，唔錯唔錯，值得推介。仲有個蟹湯，好食埋呢個士多啤梨雪糕，作結滿足。
而家好飽，買完啲小手信，我哋就上去浸竹湯，開心。食早餐，今日我哋都係報屋食，我哋有自己嘅果實。我哋睇下食啲乜東先，蛋一兜，沙律，魚仔，唔係魚仔好大塊嘅，就係大魚嚟嘅，有少少豬肉，甜，魚蛋，即麥，呢個俾你我哋落啲豬，好簡單，好簡單，好簡單一個早餐，不過都豐富嘅。我哋準備喺呢個巴士站海水浴場度搭翻個巴士出翻去熱海嘅酒店，今晚準備睇花火大會，期待。